Hello，大家好歡迎嚟到麻煩媽呢個亂住一通系列嘅頻道。天氣持續酷熱，我哋今日食啲咩呢？我哋就食呢個嘅低碳水、低脂、高蛋白嘅餐單。咁首先就預備2條青瓜仔啦，刮咗中間個囊先嘅。咁今日我就係預備咗2條青瓜。咁刮完之後呢，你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噶啦。跟住首先就用2隻烚蛋，比較爛啊，喺個砧板度剁碎佢就算啦。好似幾有型啊咁樣，不過呢，比較麻煩就係飛到個砧板周圍都係。咁其實材料嘅呢，你哋都係我成日講㗎啦，加加減減。咁我今日呢，就用咗半罐吞拿魚，因為另外嗰半罐呢，之前唔記得煮乜用咗啦。咁當然你可以加雞肉又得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再加少少雕草同埋紫洋葱，跟住繼續好努力咁剁。咁呢，我就加咗少少番茄仔，但係嗰啲番茄仔呢，我都係去咗中間嗰啲核同埋囊嘅，因為如果唔係呢，呢一個 mixture 就會係比較濕咗少少。咁我哋係唔想佢太濕㗎。咁之後調味嗰方面呢，就簡單嘅啫，都係鹽、胡椒粉同埋呢個 BB 頭嘅蛋黃醬。咁蛋黃醬就適量啦，我就唔需要太多嘅醬汁嘅，所以就可以加減減，就隨你哋自己鍾意啦。因為始終蛋黃醬都係比較偏肥嘅。係啊，揾一集我諗住教大家整呢個嘅 homemade 嘅蛋黃醬，咁感覺上可能健康啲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將呢啲醬汁啊同埋呢啲料撈勻咗之後呢，就揾隻匙羹仔，跟住就鋪喺嗰啲青瓜仔上面，咁就係好簡單嘅一餐啦。喺屋企食一個 lunch 又得，或者有朋友嚟可以做一個小食，亦都可以嘅。咁又健康又好 refreshing，我覺得係一個唔太差嘅推薦㗎。咁又方便啦，除咗整烚蛋要開一開爐之外，係完全唔需要開爐嘅。咁又係簡簡單單又一餐。希望你哋鍾意呢條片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